喂，大家好，咁啊又嚟到泰國原來法啦。呢一集咧非常猛啊，因為咧呢個訪問嘅對象咧，其實本身啊，佢喺養古曼嗰方面咧非常出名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佢就同各位講點樣落降頭喎。咁啊，佢講得比較到位嘅，佢講得比較深入嘅。因為好多一啲平時睇電視或者睇任何嘅 YouTube 啊視頻都好少睇嘅，都好少會講嘅嘢咧，佢竟然會講出嚟喎。咁啊，大家不妨睇下啦。咁啊，提一提各位啊，今年嘅農曆7月都係啱啱到咗啦。咁啊，今年嘅7月14，嗰啲如果各位要為列祖列宗咧做翻一份功德，或者想四海兄弟或者喺陰陽兩界，可唔可以尋求到一啲助力咧？譬如話你做咗一份功德，希望另一個世界嘅人可以幫翻你咧，記得咧聯絡我哋啦。我哋就會有一個非常非常大型嘅法會咧，就會喺泰國嗰度進行嘅。咁啊，香港都會有啊，兩邊同步進行。咁啊，記得聯絡我哋啦。俾人落嚟降頭，食嘅啲咩嚟畫嘅？好似啲降頭藥、迷魂藥咁，係被落降頭或者係迷魂藥，搞到咁樣，我都要以鬼制鬼。我爭邊，我就用我本身有啲法術整蠱個泥公仔出嚟，跟住念咒，叫佢個名姓邊，叫佢做呢樣做嗰樣，呢樣嗰樣，呢樣嗰樣。我哋要用嚟做假設係邊嗰種咧，就要用個公仔，唔係啊，係用魔法咒語，用鬼藍牙嚟嘅喎。係嗰啲咩真係失蹤嘅傳聞，嗰啲係普通細路仔玩嘅啫。真正玩嗰啲，佢係玩命嘅，唔係玩病，唔係玩病痛，係玩到死嗰隻。仲有更勁嘅道具添。Oh my god！咁樣會搞到咩器官嘅？咁呢個係真係咁嘅？係真嘅嚟㗎。大家好，我係 Beam Serenial， 歡迎收睇人間嘅節目。今集咧，Beam會帶大家睇下關於護身符同埋法器嚟嘅。我哋同呢個 Jujak 方先生解開 Ruanang Nakru 嘅秘密。想問下朱哥，你所鑽研嘅玄學或者黑魔法係屬於邊一門邊一派嘅呢？首先要講嘅係玄學，其實就係超自然嚟嘅，係唔好將佛教混為一談。佛教係講道理同埋教義嘅，而玄學係講超自然嘅。咁超自然就係運用法術、咒語同埋一啲邪門嘅。用咗好嘅地方就係好事，用咗壞嘅地方就係壞事。佢本身就係有好有壞，佢去用嘅好嘅方面，好似做生意、財運或者令長輩中意你，佢就係好。但係如果佢去用嘅壞嘅方面去傷害人，例如落咒嘅。不過而家呢，大家都中意用呢啲玄學，因為見效快。咁朱哥，你研究開嘅係邊個門派或者係邊種課程？我 Jack 豬專門研究古曼童啊，已經研究咗差唔多20年啦。係啊，其實我都有暗中研究其他法術啦，因為遇到好多嘢，遇到之後呢，師傅就話你都有咁多法寶嘅身，你一定要學埋呢啲，用嚟保護自己，費事有冇惡鬼或者咩嘢咁搞你，咁樣先有啲法寶防身，有啲法術保護自己。於是就由簡單嘅開始學起。師傅話不如學啲人緣法啦。我學呢啲人緣法係為咗自己，唔係為咗其他人，係為咗做生意嗰陣睇客會中意我、迷戀我，講嘢嗰陣有人信。我真係學咗好多嘢，由整蠟燭開始學起。試過呢？蠟燭係用裹屍布整蠱，由曼谷揸車去到素林，真係好遠。係咪因為好奇心驅使呢？係啊，嗰陣佢哋話去揾屍油，話今晚10點如果揸車過到去就一齊去 D 屍油。佢哋話鄰國嗰邊有新嘅墓穴，問我去唔去，我話去啊，即刻揸車去啲。
其實點樣準備先可以令啲鬼唔會反抗呢？係巫師同鬼之間有種協議，睇下佢肯唔肯俾，其他人係唔關事嘅。當佢鬼肯配合呢，就會喺呢部分嗰部分嘅整屍油、整呢樣嗰樣。而我嘅任務呢，就係負責定位喺唔同嘅路口做標記，唔係要封印嘅鬼，而係要防止佢哋跟住佢。如果唔係佢鬼就會跟住，對嗰667個人嚟講，全部都係好危險嘅詛咒。至於破解呢啲邪術呢，其實有2種方法。第一係用咒語同法術，第二係用鬼魂。你要先明白呢啲嘢分2類。如果係用咒語攞落降頭，好似我之前幫人睇過嘅，對方係用咒語落咒施法嘅害人，咁我就會用翻咒語去破解。呢種其實唔算太難。但係如果係用鬼魂睇落降頭，即係嗰啲邪術鬼降，甚至係俾人落咗降頭藥得毒，要我將佢哋吞落肚或者食咗落去嗰種呢，佢就麻煩啦。係如果係俾人落嚟情降冇毒嗰啲，我就一定要用鬼去對付鬼，揾啲鬼去處理翻啲鬼，即係揾啲勁嘅嘅鬼去打低個弱嘅嘅鬼。法力弱，法力弱、力量細嗰啲就會輸。咁點知呢？係咪靠師傅你用心眼？咁邊個中降呢？定一定要揾你解降先幫到？幫到係幫到嘅，但係有一種情況就係要睇下佢係咪精神分裂或者係關心理狀態事啦。係其實都有人嚟揾我嘅，不過我唔會大肆宣揚。好多人嚟揾我係因為俾人落嚟降頭，只不過我哋冇公開講，亦都冇拍片宣傳啫。我哋係有幫手嘅，但唔係話大搞嗰種。不過都要講清楚，我哋係有開過嚟幫人，幫佢哋脫離困境，揾翻條出路。咁啊，以前呢都有人試過我，想睇下我有幾多料，但我從來都唔出聲。當冇事發生，所謂放降頭，即係喺泰國佛教嘅溫滾日子，佢哋會將佢降頭物放入煲，蓋埋概念咒。如果佢哋想搞我，我一定要有啲防身。如果冇防身，冇邪嘅就會入咗身。好似浸藥草肉、刺符、帶護身符咁咯，咁佢係唔會話俾人知嘅。咁你點知人想試你呢？哦，即係想試我哋。講真啦，佢哋廟會、鄉村演唱會嗰啲地方，一有演唱會就實會打交。佢哋會有啲法寶、符管，又或者俾人斬都唔入嗰啲，佢哋會話我勁咗，我師傅勁咗咁樣。至於我隨身帶嘅護身符呢，我從來都唔俾人哋費事俾人哋破法。如果俾人知你身上有啲咩法力或者護身符，人哋就會揾佢哋冇破你嘅法力比我高強嘅師傅，佢哋會知道點樣去破解。所以佢哋唔會話俾人知自己帶緊咩、供奉緊咩，呢啲咁嘅會收埋做秘密。係啊，你冇錯，呢個確實係一個頭骨嚟嘅。呢個係一個叫 Ufa 嘅女人嘅頭骨。其實呢，佢係我以前跟開嗰位師傅留低落嚟嘅，一直都保存喺度。阿姨咁呢塊係額頭嚟嘅，額頭嘅正中間就係呢度。係我覺得班寧 Panning 係5大靈異護身符入邊最強嘅其中之一，而且用途最廣，係最多人用嘅。用指佢護人定感應咧？保護、守護、感應人心，唔係用嘅，做壞事嘅。咁我想問下，呢啲嘢係咪可以用嚟做壞事？我係唔會教人點樣用嚟做壞事嘅，教人點用佢正面處會好啲。求福、求緣、求朗，令自己有魅力、吉祥嗱，呢啲先係師傅當初整呢樣嘢嘅原意。唔係係我整嘅，有法術係傳承落嚟嘅，係傳承落嚟嘅。呢個係浸咗嘅人緣油入邊嘅魄能，係呢個係解降咗，呢個係魄能，係呢個係呢個係108個頭。做巫師嗰啲人，佢哋會喺呢啲頭骨一個一個咁轉，儲夠108個頭骨。佢係巫師，佢一定要勁過咁鬼。
唔係嘅話，佢就控制唔到咁鬼，佢要勁過咁鬼。古時咧，佢係用啲咁鬼嘅。呢個係眼珠，落去眼珠嚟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師傅，阿欖師傅冇眼珠嘅咧，係淨係喺出邊嗰層，唔係冇入邊嗰粒眼珠。唔係佢話會腐爛嘅，係佢哋會用松膠將佢哋徹底封住。呢個方法係用嚟預測未來嘅走向，觀察唔同嘅事物，甚至可以攞到好多以前識得嘅人係用個占卜嘅。係佢哋會用呢樣嘢咁嘅，令到準嘅。呢個係咩嚟嘅？最後呢樣呢個係冇。等到有一日過咗身之後，佢哋先會去睇。師傅點樣知呢？佢哋喺每個縣、每個省、每個城市都有徒弟，知道邊個女仔符合晒所有古籍記載，又靚又點，或者係未嫁人嘅，佢哋有自己嘅古籍，符合晒條件之後，就會去戴翻腿，然後整乾。咁所以話呢，佢政客真係好中意玩呢樣嘢嘅，因為佢哋平時同選民或者市民講嘢嗰陣，大家往往都會好容易信佢呢啲迷信嘅。係咯，所以呢啲咁嘅好少會拎出嚟講，通常都係圈內人先知嘅秘密。我咪拎咗出嚟俾編佢咯，亦都俾各位觀眾嚟嘅。呢啲嘢唔係咁易見到，亦都唔係咁易接觸到。要講定先，我想佢嗰3樣嘢仲有更勁嘅 item 添。Oh my god！呢啲嘢會唔會好誇張嘅？呢個係真嘅嚟嘅，係真嘅嚟嘅。各位觀眾想睇係咪？佢就遠距離睇下啦。呢個叫做靈。咁樣，咁你眼中邊個儀式係你見過最恐怖嘅？施法將佢哋放入人嘅肚度咧，嗰陣係識得一個搞邪術嘅前輩。佢收咗錢，有個女人揾佢做嘢。佢做嗰陣，我問佢：我可唔可以喺側邊填？佢話得，因為我都有學過嘅法術。我有做房務，坐低陪佢哋去施法，將佢哋放入瓦煲，再攞去火上面燒。整好之後，佢一路施法，一路落咒，跟住嗰張相上邊個名，佢將所有嘢放入去，搓埋一齊，再倒啲油落去，唔知係咩油，黑蚊蚊，好似雞油咁黑咗咁嘅。之後冚翻埋個蓋，佢去埋佢哋。之後我又要去打聽下，打電話問佢：喂，點樣啊？我呢個人就好八卦，好想知到底有咩效果，想知佢哋會點樣病法，我就好似做緊研究咁。係講唔出咩嘅，總之就係話好有效啦。就係咁樣完嘅，佢哋咩都唔講，總之就係一種害人、破壞人哋嘅手段。呢個係你做㗎？係啊，用尖鐵釘隨便啦。嗰啲巫師仲會用埋法術，用7個墳場嘅泥、骨灰，呢啲已經係用鬼魂啦，攞埋人哋嘅相同名。無論係男定女，只要係嗰一方落降頭插咗之後再念咒，跟住佢去埋啲泥入邊，受害者就會病到瘦骨嶙峋、肚脹，最後死埋。有人問，到底係摩卡印度穆斯林巫師勁嘅，定係我哋呢邊嘅巫師勁嘅？其實印尼嗰邊同埋我哋泰國南部嗰啲，全部都統稱為摩卡。佢哋信奉另一種宗教，但係用護身符施法嗰套手法都係差唔多，一樣係念咒害人，不過佢嘅手段會殘忍嘅。邊個勁嘅？佢哋係玩到死為止，唔係玩到病，唔係玩到七孔流血，係玩到咁命嗰隻。講到落降頭呢樣嘢呢，落降嗰陣，如果我好憎邊，我就會用泥成個人偶，用我身上嘅邪術加持，整成一個男人樣，再念咒語。
講明係邊個邊姓咩名咩，求呢樣求嗰樣，咒佢呢樣咒佢嗰樣。佢哋有一套專門嘅咒語，將嗰度咒力落咗嗰個人身上。要講清楚呢種法術有好多唔同嘅做法。不過我學翻嚟傳承落嚟嘅就係呢種整好之後就切開，係啊，跟住佢去咁去埋以前啲屋係泥地，地基係泥，就去挖開人哋屋企地底，將呢樣嘢埋落去。哦，埋啲人喺屋企入邊啦。我哋要用假設係 DM 啦，就要用6個，唔係呢個係用魔法咒語，係用鬼神嘅。你係冇錯，呢個真係法術嘅。就係呢樣嘢咯，即係我要去學嗰個層次先得，所以我先唔學咯。呢啲嘢好污糟嘅，嗰啲咩煲啊咩嘢真係唔見咗，好似新聞講嗰啲嘢，我嗰啲只係普通嘅，係細路仔玩嘅，真正嗰啲人玩起上嚟真係不得了。